你今年幾多歲啊？不如問一問先。92歲啦， 92歲，啱啱過咗一領年。到阿三啦咗，哦，歡歡提你個阿三咯喎。人哋問我都唔想講啊！好記得醫生話志歡呢個女咧，第日你要好俾心機照顧佢，佢學嘢係慢啲嘅。醫生同我講咗呢件事，我知道咗，我都有心理準備啦，梗係唔多妥噶啦。唔係話好大壓力嘅，始終都係一個人啊嘛，一個人啊嘛。咁佢嚟到我哋屋企咯，呢嚿小生命一定係要照顧佢。希望日後佢讀到書啊，或者教育嗰方面俾到佢嘅知識啊，咁咪好啲咯。80幾年嘅時候喺保良局嚟做學童嘅時候咧，見佢做嘢做得幾好幾乖又合格，咁就想調佢出嚟咧做外公。佢成長希望佢叻啲啊嘛，咁咪俾佢試下啦。唉，點知就作反啦，一出街就作反啦。唉，原來佢通街去。匿咗入地鐵站遊花園，佢要過馬路就過馬路，好危險。咁啊，日日跟住佢返工放工咯，成日都揦住佢隻手啦。佢揈開我隻手，佢大力噶嘛，佢一用力，佢哋好狂力噶嘛，好大力噶嘛，揈開我隻手，又試衝過馬路，咁我咪得半個寬媽咯。嗰陣時又好辛苦嘅出嚟，咁啊終歸都俾翻佢入工場嗰度。唔做外公咯，歡歡就都唔算話唔乖嘅，不過可能就係又要睇醫生，又要有啲特別嘅照顧，咁就得到保良局咁照顧佢。多謝姑娘同你哋社工啊，各人啊，全個即係宿舍嘅全個人，都喺度幫緊我非常之感謝。以前係扭計，唔中意咧唔出聲，唔理任何人，唔做嘢，即係好多嘢。姑娘同主任都見得多啦。但係而家咧，佢真係叻咗，咁曉得問嘢，曉得要求啲乜嘢，中意嘅咧話俾我知，話俾阿妹知，佢有主見，有進步，我係最開心嘅，因為佢真係曉得學嘢，一踏上60歲咧就變啦！我話唔通你第二條生命嚟咗？我從來有嘅，點知都得㗎，都有啲好得意嘅，佢會問你啲問題咧，佢以前冇問過嘅。佢打電話俾我咧，咁就問我啲問題。咁有時咧我都未知道佢會曉呢啲問題，佢反為問我。我做好嘅。乜你而家會學呢啲嘢咩？又畫畫啊，又做手工啊，又攞到獎啊咁啊！我真係要睇真下個何志歡啊，乜變咗60歲咁乖嘅？自己帶咗佢嚟呢個世界係有責任照顧佢啊！咁佢乖啲咯，我睇見佢樣相，我都開心啲啊！係咪啊？啊！係咪啊？真係好大嘅感觸啊！但係我可以捱得到呢個年歲，都係上天俾我嘅責任啦，算係責任啦。反為我幾好㗎，我冇乜病嘅。佢哋都解釋我好好，將個心境放開啦。咁陪佢一齊傻咯，陪佢一齊傻傻地。加油！嗱，阿歡都係加油啊！